當呢啲可以做得出嚟嘅時候，有一啲嘅新嘅技術就可以發揮到出嚟。咁但係當然，如果要發揮咗出嚟嘅時候，都要需要我哋平時講嘅天時地利人和啊嘛。咩叫天時地利人和？我如果用一個科研呢邊嗰邊嘅詞語去形容佢嘅時候呢，我就會話係一個生態圈。當我哋睇翻呢個科研生態圈，咁有幾個部分。第一樣嘢就係我哋係咪會有一啲好有創意嘅一啲技術同埋應用嘅諗法去諗佢出嚟？呢個其實都係個中心點。咁除咗呢個中心點之外，我哋就要去睇翻，我哋去邊一度可以揾到投資者、揾到資源。而喺內地，我哋亦都見到有好多唔同投資方或者我哋講緊嘅一啲嘅風投公司，佢哋亦都係好多資源去支持呢啲科技嘅發展。咁當然有資源、有錢、有我哋話有個網絡、有好嘅 idea、有好嘅諗法之後，仲有乜嘢呢？就係我哋要去睇翻邊一度有好嘅落地場景。當我哋講落地場景，我哋會用嘅嗰個字眼呢，就係喺個市場上面去應用。咁當然一方面我哋見到喺中國，因為人多、用戶多，咁所以好多嘅好嘅一啲嘅場景一用佢出嚟呢，就會帶動到好多用戶去用，咁令到成個商業模式可以行得通。咁但係當然我哋去睇嘅時候，我哋亦都唔係話我哋諗到出嚟一啲有創意嘅技術，淨係應用喺中國。我哋去睇翻嘅時候，就係喺中國以外，我哋都想將呢啲唔同嘅新嘅產品、新嘅服務，喺呢啲喺新嘅科技推動到出嚟嘅呢啲唔同嘅場景，可以應用到喺海外嗰度。咁所以我見到好多成功嘅中國嘅一啲嘅公司，可以喺無論我哋講緊喺東南亞、拉美、非洲、歐洲甚至美國，我哋都見到好成功。咁當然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哋而家平時去俾錢去支付，我哋可能會係話用微信支付，我哋可能話用支付寶。呢一樣嘢已經打通咗。我唔知道大家最近有冇去旅行？如果去旅行嘅時候，發覺最方便唔係用信用卡，最方便其實已經係去用呢一啲支付嘅模式。咁所以當我哋見到呢啲大嘅平台上邊，我哋出行，我哋去做交易方便咗之餘呢，佢哋亦都係支持咗喺上面好多唔同嘅我哋講緊嘅 APP， 一啲唔同嘅一啲嘅應用嘅一啲嘅程式，令到可以幫所有呢啲喺平台上邊或者唔係平台上邊嘅一啲應用，可以幫到我哋嘅日常生活。所以我哋見到而家科技就會將我哋無論係生活上邊，或者我哋學習上邊，或者我哋嘅工作上邊，都會帶到好大嘅影響，亦都好大嘅變革。咁所以我會話，因為中國嘅科技嘅發展，我哋嚟緊會見到全個世界都會喺唔同產業上邊都會帶嚟好革命性嘅一啲嘅變化。